，next level 啊！值太正啦！第一間已經係咁啊，之後點算啊？電視睇有咁大碗啊！我哋唯有試下芒果沙律點餸包啦。泰菜新境界啊！呢個我自己可以食一碟。香港嘅泰國夜市，泰國妹正啊！有音樂啊？唔肥唔食啊？吹咩？開始有爆二奶嘅熱潮。我想下咁跳啊而家，湯底是主角，金邊粉是配角啊！沙瓦迪卡，Hello，我係雅顯啊！今日咧，我哋嚟到九龍城。九龍城最緊要係咩啊？就係佢小泰國嘅稱號。之前就做咗潮州嘢，做咗茶餐廳，點解都未到泰國菜？今集我哋就嚟泰國一行啊！九龍城真係太多泰國嘢啦，所以咧，我哋決定有機會應該要分兩集，用唔同嘅角度同大家睇下九龍城點解會咁多泰國菜。第一間就係近期 Fresh 最紅，九龍城應該係最新嘅泰排檔。第二間呢，就係泰國小食好，第三間就會係傳統勁旅嘅泰國菜，同大家真實食評比較一下，到底邊間好食，用多角度睇下九龍城嘅泰國菜。仲有記得一定要睇埋下集，因為料真係太多啦。第二集仲會有完全截然不同嘅另一面泰國。呀，我哋入去啦！哇！一入到嚟有嗰種，佢呢度可以晏晝12點鐘入嚟，做到夜晚12點嘅費，泰國先做到。出色出色！呢間咧近期 Fresh 人氣熱度超高，8月先開嘅啫，好似係而家新興嘅泰國菜咁，佢就全部都好似有冷氣嘅泰國大排檔費，成個感覺就係嗰種合法化嗰段時間嗰個狀態咯，全部都鋪頭都食佢嘅嘢。呢度最出名係和牛船河。一嚟到咧，我覺得個船河喺呢度嘅價錢98蚊咧，好似已經變咗係公價咁樣啦。和牛兩個字，98蚊收你。正常船河應該50-60蚊咁樣噶嘛。我之前揀咗一間平民價少少嘅咧，就下集會拍俾大家嘅。咁但係咧呢個98蚊試試佢。啱啱見到隔離台嗰個生蝦好 fat fat 啊！你點解冇生蝦食啊？生蝦咁跳啊而家。出色！哇！佢辣椒大條啊 fat fat 啊！哇！幾份冇啊？佢湯咧濃得嚟咧，有陣好強嘅 Bangkok 草藥味啊！即係你平時咧去 Bangkok 咧，如果你想揾啲傳統嘢食，即係朱拉隆功美食街嗰啲咧，佢哋都係比較舊式嘅鋪頭嚟㗎嘛。如果咧你要食到好似呢一度咁超嘅感覺，同埋呢一個食物嘅質素咧，因為佢成個擺盤啊啲嘢好靚啊，色香味俱全嘅話咧，其實都差唔多呢個價。酷！佢係唔係淨係得個樣，個面都好好食，同埋又係泰國靚仔。哇！有飛天通菜喺呢度附近翻工，晏晝入嚟食個船河已經好滿足。湯底是主角，金邊粉是配角啊，同埋個和牛勁軟熟，勁香牛味。佢啲牛味咧同個船河好似有蛋膠咁樣，佢濃得嚟係順喉啊。係嘅，明點解評分咁高嘅？如果佢晏晝同夜晚都係呢個餐牌，值。泰拉佢泰拉拉上面咧有呢個奶粉泡泡，舒服。但係佢呢隻就唔係好濃嗰隻茶葉香氣。佢個奶味係重啲嘅，你杯泰拉係喎，而家甜啦。啱啱我第一下飲唔甜嘅青檸茶，但我覺得青檸茶唔算好特別咯。啲人話呢度要飲其實係飲沙冰嘅。好，試下佢個蟹奄列先。佢話佢啲蟹奄列咧發聲嘅，但係蟹奄列咧感覺係要配飯咯。如果我上年去泰國食嗰個蟹肉奄列先，個蛋嘅質地係勁似嘅，即係嗰種重油，一啲都唔健康嘅，炸爆佢嘅奄列嚟嘅。佢啲蟹肉咧係偏實滴滴嘅，份量都 OK。泰國咧好似係唔知幾十蚊咧，佢係成個入面啲白色嘅，全部都係奄列嚟嘅。但係嗰個泰國呢個香港嘛，鋪租爭10倍，都 OK。但係佢蟹肉咧嗰個實嘅口感同個蛋奄列都 OK，都唔算好多蟹肉，但係佢個蛋係幾好食嘅，質地。我喺泰國都唔中意點呢個 sauce 啊，因為佢好似蚵仔煎嗰個 sauce。我哋之前喺 IG 都拍咗另外一間大角咀嘅米芝蓮。係我哋成班 friend 食飯嘅時候影嘅，嗰間個蛋奄列好食啲，但係我都係好中意食側邊嗰個炸窿窿邊，唔肥唔食啊，吹咩？試埋個 pork belly 先。佢而家呢啲泰國大排檔，我覺得佢好識做嘅咧，就係佢真係追緊泰國嗰邊嘅潮流啊！我年頭去嘅時候就係好興呢個蟹肉奄列啦，船河就長期都好興㗎啦。跟住咧炸 pork belly 咧，我哋都有喺朱拉隆功街食咗1-2間係當地嘅特色燒肉嚟嘅，即係香港我哋都會好中意食燒味啦，泰國都係好興食呢個炸 pork belly 㗎。佢個 belly 嗰個質地係舒服嘅，同埋因為咧佢嗰個炸法同喺曼谷食係勁似嘅，嗰個香料味係好好嘅，點埋個汁好正。哇！太正啦！第一間已經係咁啊，之後點算啊？你食埋呢個加埋。你音樂啊？辣椒嚟嘅喎，傻㗎！試下啦，講真嘅唔服你。呢度少少啦咁樣。
好有趣喎！加咗之後嗰個香氣，蒜海最出色。淨係啱啱嗰間咧已經超級太風情，即係好似自己去咗泰國咁樣。但係喺呢段時間咧，啱啱要落一落架，因為第一餐咧已經食得太飽啦。同大家講下啲閒偈，覺唔覺得我呢排咧塊面尖咗？你 feel 唔 feel 到嗰種人情味同埋野味啊？即係同一個地區，但係咧食唔同嘅嘢係已經完全唔同感覺啦。唔係講笑，真係好飽。就真係呢排咧，好多人都會問我：喂，你塊面好似尖咗喎！講真啦，成日拍飲食片咧，一日幾餐，就算咧好克制，你都係好容易逢一聲就重翻幾磅噶啦。加上勁忙啦，唔夠瞓啦，唔做運動啦，就可以好成功咁養成一個飲水都變脹體質。但係今次一啲都唔複雜，我淨係做咗一樣嘢，就係草記燒之後 Fat Burn Master。咦，我今日全身襯咗色個叮叮叮，冇轉飲食習慣，唔使節食，但食咗佢之後呢，我覺得自己嘅食量係比平時再細咗噶。而家呢，食7成左右呢，就已經會覺得飽，而且個飽足感 last 到好耐啦，好神奇地，我 off 咗 game 之後呢，冇咗嗰個食零食嘅癮啊！我上網查過啦，原來入面嗰隻美國朱地非洲芒果子係真係會令到你個腦產生一種夠啦、好滿足啦、夠飽啦嘅感覺嘅。其實好自然嘅，食少咗就會減少過量吸收。我收翻個位呢，最明顯嘅就係條腰啦。雖然呢，我成日都着鬆身衫，大家唔好睇到，但我自己着衫呢，其實係好明顯 feel 到嘅。而家係叮叮，所以呢，對鏡頭係會少咗壓力，個人都會笑得開心啲。而且呢，我覺得個肚腩細咗，唔係淨係因為食少咗，係因為呢，佢入面都有一隻台灣專利68種蔬果酵素，佢可以加速分解你體入面嘅脂肪，即係我食少咗嘢嘅時候，個人嘅代謝率都提高咗。另外呢，我自己覺得呢，腸胃都舒服咗好多嘅，半邊每日都好順同埋好靚仔啦。重點佢係正常嗰隻，唔係肚屙嗰隻。OK， 我唞夠啦，可以去下間。講完之後呢，就可以繼續食嘢啦。跟住我哋要去呢間呢，都係一間紅咗好多年，但係佢主要呢，就係宵夜最出名啦，食串燒外賣嘅。因為佢有2間分店啦，金泰沙冰同埋金泰燒烤。金泰沙冰冇沙冰，係食串燒嘅。金泰燒烤就有沙冰加串燒，同埋呢間呢係有得堂坐嘅。噔噔，呢間呢以前呢，如果你夜晚買宵夜呢，過到嚟呢，你係完全買唔到噶，因為佢係勁多人，即係你反而仲會等得耐啲。但係而家晏晝過嚟呢，咁佢就直情可以喺入面坐低食。呢一個呢，同啱啱嗰個最大嘅分別就係呢一個呢係比較似真正嘅大排檔，即係泰國嗰啲細間鋪頭，好想坐低食住串燒，同大家講九龍城變成小曼谷嘅故事。噔噔。Hello， 我想問下咧，你哋嗌咗啲咩啊？有啲咩推介啊？但係食蒜蓉包啊，蒜蓉包，同埋嗰個芒果冰，芒果沙冰。哦，你係咪成日都嚟食啊？係啊。拜拜。佢話沙冰好，又話蒜蓉包好，我哋唯有試下芒果沙冰點蒜蓉包啦。哇，覺得可以入嚟坐低食，可以執到寶㗎嘛！平時喺出面排隊㗎嘛，同埋咧入到嚟諗住食串燒，但係咧啱啱喺街邊遇上嘅觀眾話一定要食蒜蓉包，嗌佢蒜蓉包，跟住入到嚟見到原本上一手呢度食緊個冬陰功面盤咁大兜50蚊，我哋都嗌埋佢個面盤，即係要個盤啫，可以洗面嘅。喺等串燒嘅時候，又係時候同大家講下九龍城嘅故事啦。話說咧，點解佢呢度會係小泰國咧？上一次潮州菜嘅時候咧就講咗啦，泰國同潮州人咧係好有淵源嘅，即係喺我哋嘅年代咧就好興翻大陸娶新娘噶嘛。但係咧原來喺70年代咧最興嘅係去泰國娶新娘，因為咧泰國嘅政府係好中意潮州人嘅，所以變相咧就會啲潮州人聯絡就喂泰國妹正啊咁樣，跟住咧就會有好多潮州人相睇，然後就等佢哋嫁咗過嚟香港，慢慢地咧開始有泰國嘅女人喺香港度定居啦，去學香港嘅文化啦，然後佢哋嚟到香港冇嘢做噶嘛，咁就想可能揾啲錢，就開咗第一個由泰國新娘開嘅鋪頭，就係黃珍珍泰國菜館啦。有一間聚咗啲人，就有第2間，就有第3間，就有第4間，越開越多。然後第2波點解會再多咗呢？係因為開始有包二奶嘅熱潮，即係總之就係多咗好多女人要出嚟自力更生，即係要唔可以淨係依賴老公啦。我想自立門戶去做一啲嘢，就係喺翻熟悉嘅地方去開鋪頭。咁慢慢地就聚集咗一個好獨特嘅異國風情喺九龍城呢邊啊，所以九龍城嘅泰國菜真係泰仔煮泰國侍應咯。點解佢杯炸餅可以打到咁凍嘅？涼透心喎，太凍啦喎！拍攝今日係12月中，我着長褸都有啲熱，一年4季都可以飲沙邊嘅。哇！呢個冬陰功真係面盤咁大兜，佢係成隻手工擺落去，蒸氣肉咁樣喎塊面。你睇下而家佢大過個畫面添啊！電視睇有咁大碗啊！我拎住佢舉2分鐘，我就可以消耗咗半兜呢度個卡路里啦。佢咁大兜，我哋就試佢，係虛有其表。
佢有種同你快。啱啱食嗰間新式嘅泰國大排檔咧，佢有一種精緻泰仔啊！佢出到嚟好靚，打卡一流，但係啲嘢好食，你 feel 到落咗好多種 layer 落去。但係呢個就係好鍋，但係就係塗晒嗰啲香料落去，傳統脆卜卜喎。佢嗰個脆唔係硬脆。唔係我哋食開嗰啲法式蒜蓉包啊，好有趣，好有趣。蒜蓉飯啊，配嗰個蒜蓉，但係個包都係泰國嗰隻超鬆軟嘅餐包，面頭係薄脆。蒜蓉包點冬陰功係泰菜新境界啊！任何點質點湯都好好味。平時食蒜蓉包咧，好容易會食到好牛噶嘛，因為佢落得牛油。但佢包到個酸咧 ，next level 啊！呢個燒牛肉都好好食，其實佢最出名係蒜燒啦。佢咧嗰個沙爹汁同埋嗰個酸辣汁咧係兩隻唔同嘅塊，同埋佢本身咧嗰啲串燒已經醃咗。另外咧呢個咧有個 WhatsApp 嘅公仔係咁樣嘅，你知唔知係咩啊？算啊，佢叫咁喐先，我嗌咗咁少啫咩？串燒係要食豬頸肉啊！嗰個爽口啊，嗰個沙爹啊，嗰個燒啊，雞翼咧成日都係呢一隻狀態咧，我覺得係好有啲無從入口，你唔可以食得好 lady 咯。所以我食雞翼尖，雞翼尖啊，佢嗰啲汁啊索晒喺個墩墩嗰度啊，嗰個醃嗰個雞翼都醃得好好味，再加個沙爹同酸辣。我覺得咧呢餐咧雖然食得好飽啦，但因為佢酸酸味味，我冇嗰種個胃頂住嘅感覺，所以我哋可以去下一間。我每次掃街之前呢，都會喺飯前30分鐘食一粒燒脂控打底，再飲多杯水呢，咁就真係食咩都唔怕啦。打咗底就係邊食邊 keep 到，真係爽到爆炸。如果咧你同我一樣咁忙，又好中意食嘢，又想修身變靚靚嘅話，燒脂控一盒有齊3個功效，控食燃脂暢便。呢盒草肌燒脂控就真係幫到你啦！可以喺萬寧草肌門市同埋 Cinnamon 嗰度買到，自己試一次你就知我講咩噶啦。繼續，九龍城咧拍呢啲細細嘅區咧，好爽嘅就係你行每一步咧，只要我拍晒成區嘅平民食堂咧，基本上咧你每行一條街咧，你都可以揾到嘢食啦。然後咧，嘭嘭聲記得又嚟咗落口福啦。然後我哋食完啱啱嗰個，我哋再去食第3間泰國菜，呢個係度度都超紅嘅傳統勁旅柴金閣。其實佢仲有好多間咧都好出名嘅，但係呢一間我之前有睇過幾次，都好想試下佢係咪真係咁好食。而家今日係星期六晏晝3點鐘要排隊，跟住呢間呢，我哋等咗一陣位就有得入啦。咁佢行一晏晝呢，喺出面都要排隊先入到嚟。但係呢，你見到呢度統一大家都係食燒牛肉、冬陰功、醉貓炒河，所以呢，就嗌咗燒牛肉同埋醉貓炒河。佢嘅燒牛肉嚟到真係震驚13億人 ，medium rare 個樣勁靚，我呢。自己都唔記得咗影相啦，因為一嚟我已經食咗勁多嚿啦。佢每一嚿入面都係咁樣㗎，真係燒得剛剛好嘅感覺。噔噔，青紅色點埋個汁，呢個我自己可以食一碟。佢出面咧嗰個炭燒 BBQ 嗰個窿窿地，再加佢入面嗰個軟熟，但係咧因為佢係鮮牛肉，佢又有嗰個好似牛扒嗰種咁樣嘅嚼口，因為要俾啲牙力，但都好好食，因為佢中間燒到 medium rare 嗰個軟熟啊，爽！雖然咧佢入面切得唔算好靚，即係佢冇切開晒啦，但係咧就係平時你食嗰啲泰國嗰啲牛肉河嗰啲牛腩咁樣嘅感覺，但係佢出到嚟咧係咁樣嘅，佢呢個勁靚，見唔見到唰唰聲？但咁啱咧，我呢度佢有2嚿肉切啦，有一嚿咧係有筋嘅，所以咧筋係要嚼耐少少，但係佢肉嘅質地普遍都係好腍。然後咧第2個最多人食嘅咧就係醉貓炒河啦，中意食 pad thai 多啲啊！但係佢醉貓炒河咧有啲似泰國版嘅豉油皇炒河。哇！啱啱喺入面咧，因為真太多人啦，收入唔係好好，所以咧最後食個醉貓炒河咧就冇特別講。我自己覺得佢係有泰國 vibe 嘅豉油皇炒河嘅感覺，好有鑊氣啦，跟住有海鮮啦，但係佢回上嚟嗰陣鮮辣味咧就係佢嗰個泰國特色嘅 feel。咁我見到好多人都有嗌冬陰功啦，同埋隔離台個沙冰超震撼啊！但我今日已經飲咗好多嘢飲啦，所以我就唔係好想再飲啦。但係咧佢個沙冰咧係山咁高。正，今日食咗3間泰國菜咧，佢個口味係完全唔一樣嘅 ，even 都係泰國菜啊！第一間咧，泰國新式大排檔，精緻靚仔，香口，啲味係新啲啊！我唔知點樣形容俾你聽，即係唔係傳統嗰隻泰國菜啦。第2間咧，變翻真係傳統嘅泰國宵夜街邊檔，串燒好食，個面盤咁大嘅冬陰功係幾震撼嘅。然後泰金閣啦，傳統勁旅，嘢食係傳統，就係新嘅相反，傳統 style 泰國菜，但做得好極致，燒牛肉個 medium rare 係正嘅，跟住
你以為九龍城嘅泰國 style 淨係得呢3款咩？我哋下一集會再同大家去睇下泰國一條街，成條街好似去咗泰國夜市咁啊！講到好似我已經去完咁樣，我去咗真嘅泰國夜市，我哋而家去香港嘅泰國夜市，所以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follow IG 同埋 like 埋我 Facebook page， 我嚟緊246出片，想睇埋下一集嘅話，記得 subscribe 啦，同大家一齊用飲食嘅角度睇世界，下集見，拜拜。